Hello，我係 Amy，今日咧就想講一講咧邊幾個好用嘅 peeling 啦。咁其實係有四種嘅，因為有一支咧就可以去萬寧會買到嘅，叫 Tech Clean 嘅 Bright and Peeling 嘅。呢個係擠出嚟好似啫喱咁，搽落塊面就當即係好似捽老泥咁乾，係啦，一路搽完之後攤5分鐘啊、10分鐘啊，你當好似捽老泥嘅 peeling 咁咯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幾治癒嘅個過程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用The Ordinary 嘅。係紅色嘅，咁佢嗰支 peeling 就係叫 AHA 30% 加 BHA 2% 嘅 peeling solution。其實呢個咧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啦，敏感嘅皮膚唔可以經常用嘅，可能2個禮拜用一次比較好，因為我試過1個禮拜用2次咧，你係會紅咗，好吉吉咁痛嘅，針吉咁痛。咁所以咧，話平時普通膚質啊，皮膚比較厚嘅，可以1個禮拜用2次嘅。但係敏感肌啊，皮膚比較薄啊，就唔建議用呢個啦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啦，呢個我用咗好幾年。其實呢個牌子係我上網購訂翻嚟嘅，係啦。佢因為點解會訂？唔係因為佢嗰粒星同埋佢個外形，係因為見佢之前話嗰個 review 嗰個評語比較好嘅。咁所以咧，用落去呢個唔會乸嘅，同埋佢嗰個即係其實幾 smooth 㗎。佢搽出嚟呢啱嘢係本身係黑，裡面黑掹掹。因為我自己咁樣去影一張相俾大家睇到啦。呢幾個產品係比較活用，同埋真係 CP 值係高嘅。因為我唔想介紹一啲得個價格同埋得個貴字得個名嘅，但係唔啱用嘅，我又覺得係嗰啲唔好推啦。因為你話價錢幾貴嘅都有，但係你話實質效用係咪真係好掂，就唔成正比嘅。你要明白美容呢個行業其實係你揾錢嘅來源，就係好似保險咁講口才。好似你去美容院做 facial 咁，會不停咁俾人 sell 你，喂你好乾啊，你又有係啦，你開始缺水咯喎，係啦，但係你有啲毛孔又比較啲粗大咯，又話你開始有啲細紋咯喎，係一個係啦，咁一路講起，即係講真，佢冇細紋咩？係啦，你係一個人樣真係嘅。真係一個天然嘅，你講嘢你都會有細紋啦，真係唔好玩啦！即係有時咧對住嗰啲美容院嗰啲人，你唔需要太上心佢哋講咩嘅。其實自己膚質自己最清楚，自己去即係自己邊個位置有少少毛病，有少少瑕疵係正常。即係除非你係神啦，神就零死角嘅，好冇？係啦，咁又無謂啦，無謂聽完佢哋唔開心咁啦，因為佢哋嘅目的都係希望你買單啫，都係希望你 join course 啫，係啦，咁所以係啊，呢啲就題外話啦，係啦，咁呢幾個咧，呢個我自己都好中意用嘅，就係白麗。其實我覺得呢幾個牌子除咗性價比高之外啦，佢真係做到去死皮啊，同埋無痛先咯。
因為敏感皮膚除外啊，唔可以一個禮拜用2次嘅，係 Ordinary 嗰個 AHA 加 BHA 嗰個 Peeling Solution。其他嘅話咧都可以每個禮拜用2至3次嘅，即係睇你自己覺得個毛孔嘅情況邋唔邋遢啦。咁我自己就每個禮拜都會2次㗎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係啦，咁如果日日咧就會好傷你自己皮膚咯。咁所以我都唔建議每日嘅，係啊，因為除非你自認個皮好厚啦，咁你一個禮拜玩3次，即係做3次peeling，咁係啊，即係好睇個人。因為如果你話皮薄膚質薄嘅話，真係唔需要做咁密嘅。呢個咧牌子係已經好耐歷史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同呢一個都幾相似嘅，因為大家都係控油吸嘅，即係吸附能力比較強，兩個都有少少吉吉地嘅，但係最吉嗰個係呢一個，係啦，就係 Ordinary 嗰個，咁所以咧。大家自己如果真係想最方便嘅，係啦，我會建議呢個嘅，係，因為除敏感皮膚除外啦，呢個係真係方便嘅，即係你話洗完塊面搽支一滴咁樣搽晒落塊面度，係啦，咁一定要皮厚啦，唔係嘅話你會覺得好痛，覺得好吉嘅感覺就唔係咁好嘅，同埋呢一個後面呢一個係啊，呢個 Declean 嘅呢一個咧，萬寧而家都做緊特價嘅，我唔記得係幾多錢到。咁呢個萬寧而家做緊特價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可以去睇睇，好似唔超過70蚊嘅呢支嘢，我唔記得，總之唔係好貴啊，係啊，你話最貴都係呢支同呢支咯，係啊，咁所以性價比嚟講，就一定會有更加多貴牌大牌子話我個嚟 OK， 但係即係我自己係一個係以敏感皮膚嚟計，呢幾種都唔會話整到你好紅，即係除非你薄到好似我咁，好似張紙咁薄嗰啲皮膚咧，就唔可以經常性用 Ordinary 嗰個，其他嘅一個禮拜用3次都可以。因為我試過一個禮拜用3次呢個啦，同呢個咧都冇問題嘅。但係最緊要記住，用完之後要敷翻個係 cheap 地啊，你懶啊或者 hea 啊，都唔可以唔敷保濕咯，係啊。所以點你都整翻個保濕或者收毛孔保濕嘅面膜會好啲咯，係啊。但唔可以每日都要敷面膜咯，因為其實會影響自己嗰個油嗰個控油嗰個即係嗰個控油嗰個機制。但係你個人唔可以冇油咯，係因為如果冇油嘅話咧就好大鑊噶啦，唔出油塊面就會乾到好似嗰啲叫鞋刷咁噶啦，係千祈唔好咁做，唔好喪洗面，係啊。記住敷完之後一定要加保濕，咁就會好好多啦。係啦，今日嘅分享就係到呢度啦。係，下次再分享一啲好物俾大家。鍾意呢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